早晨，早晨，做乜喺度飲咖啡啊？大家早晨係啊。Welcome and enjoy。跟住成今次咧嘅架餐其實好簡單嘅啫 ，volume pedal 啦，加個 bass CI，最簡單嘅 set up。終於都嚟到科威特啦！咁成個城市咧嘅感覺咧都冇多哈或者杜拜嗰啲咁現代化啦。雖然佢都唔算係落後，不過感覺咧都係有啲似90年代嘅澳門嘅。咁你會見到咧，頭先我都完成咗表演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咧就去緊一間地道嘅科威特菜嘅餐廳裏邊試下咧當地嘅食物啦。收咗。好香，佢雞汁好正，再佢有一陣鹹燒嘅，係嗰陣扁度睇，佢燶燶地，但係佢入邊啲肉咧依然係有翻啲汁水喺度。يلا حلو هاي مرحبا اتجاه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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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ويلكم سير كوفي Thank you, thank you. هاي اتجاه يلا حلو Thank you。 Thank you, thank you so much. حلو對於我哋嚟講咧，呢一餐係好驚喜嘅，因為我哋都覺得呢一餐係我哋成個 trip 裏邊咧最好食嘅一餐。可能我哋冇乜特別嘅期望啦，但係要值得一讚咧，嗰個燒雞咧真係非常之好食。佢嘅肉咧裏邊都係非常之 juicy 嘅，咁啊非常之推介。仲有佢嘅配菜啦、前菜啦同埋甜品咧，咖啡都係唔使錢嘅。咁我覺得成件事係非常之好客啊！咁都可以感受到佢哋嘅文化啦。咁所以呢一餐係十分之驚喜嘅。咁食完飯呢，我哋呢就去咗附近嘅一個 Old Market 裏邊行啦。咁出奇地發現呢，成個 Old Market 呢，其實最多嘅鋪頭呢，就係賣香水嘅鋪頭。咁啊，我相信呢個亦都可能係科威特嘅一個好重點嘅特產啦。行完個 market，我哋就出發去科威特嘅地標啦，就係科威特塔。咁喺呢一度咧都要提提大家咧，如果大家係冇唱當地嘅科威特幣嘅話咧，係搭唔到的士嘅，因為咧的士咧只係會收現金嘅啫。咁因為我哋冇唱錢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靠 Apps 咧去到 call 車。喺科威特咧，暫時咧係唔可以用 Uber 或者 Grab 嘅，咁佢一個特定嘅 app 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去科威特嘅話咧，咁記得 download 定呢一個 app， 咁先至可以 call 到車啊。喂，有啲沙塵暴，咁佢點樣抹窗啊？我諗冇啦，等雨水我諗都唔會點落啩呢度。好舒服喎！我中意佢嘅設計啊，坐喺度已經係計晒所有要睇嘅嘢。
離開科威特塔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科威特最大嘅 shopping mall The Avenues Mall。咁呢個 mall 呢都真係好大。我哋由頭行到去差唔多尾啦，都未到尾嘅，咁都行咗15至20分鐘啊！我諗都真係好似由油麻地行去尖沙咀咁嘅距離。咁成個 mall 咧都係室內啦。咁我哋喺呢個 mall 裏邊食咗餐慶功飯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趕飛機咧返香港，咁就完成咗咧呢一個中東之旅啦。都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咁啊繼續分享、訂閱、留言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我終於都識到一個最中意食薯仔嘅好手，卜薯同埋薯蓉都要嘅。